可以帶嗰攝影嘅工具，所以電腦同埋 iPad 係唔入得去咧。好啦，呢個 argument 咧係非常之好笑嘅，各位係非常之有趣嘅。因為影嘅影像，你係相有或者 video 都好啦，影得最好嘅肯定唔係個 iPad， 肯定唔係你個電腦，係咩？各位，等我攞翻兇手出嚟先。兇手，我攞翻個最嘅攝影嘅兇手出嚟先。各位做 event 嘅朋友 ，OK， 你話唔俾攞攝影嘢入去場館，而家去到2025年，或者甚至乎之前嗰幾年，呢個係不切實際，係一個比較戇居嘅講法嚟，因為冇人會唔帶呢樣嘢出街嘅，冇人係唔帶呢樣嘢出街嘅。所以如果你話 ban 咗啲 iPad 同埋個laptop 係因為係攝影關係咧，咁唔通你 ban 埋呢一樣嘢？係唔合邏輯嘅。你有比賽 ，OK？ 有比賽，你有演唱會，你預咗人影相，點解咁好就係咪？你唔應該 ban， 甚至乎你應該係鼓吹，因為點解？因為直接係幫你係 promote 究竟你場館係點樣，令到下次係咪？就算今次冇入嚟睇波，或者冇睇演唱會嗰啲嘅啲 audience， 就係因為見到我哋咁嘅網民攞住個最嚴重嘅攝影嘅工具咧，係幫你影你個 story 啊，你一啲嘅照片點樣都幫你宣傳啊！呢個世界冇人 ban 任何嘢。如果大家係咪搞運動，喺香港搞運動嗰啲嘅官員又好，或者係單位都好，你嘗試下去世界各地 ，come on， 去世界各地學下睇人啲 show， 學下人哋點樣係處理呢方面咪得咯？係咪啊？唔需要話乜嘢自己要係諗出嚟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講，我睇到過個新聞就係話，而家香港政府，你見到啱啱點解有一班嘅老嗰班嘅立法會朋友唔可以係連任啦？係咪？全部話唔連任，點解啊？因為太多人坐喺一個位置嘅時候，基本上唔做嘢，係咪？因為個位好睇，係咪？令到佢或者做其他嘢有優勢。我係立法會議員。OK， 但係譬如咧，所以我哋香港有咁多，點解我哋行前唔到？就係因為有太多人搶嗰個位，係咪？如果得就得咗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唔連任係應該，所以係新一任嘅朋友，你係咪？關於呢方面嘅咧，唔該真係做實事，帶領呢個香港嚟發展落去。你個經濟又好，你民生又好，或者你啲運動體育嘅文化亦都好。OK， 其實成件事好簡單，你睇下喺外國係點樣處理。跟我去睇下 NBA 啦，係咪？我哋11月又過去睇 F1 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可以係跟住我哋，係咪？其實政府冇乜所謂，我哋可以開放道門。你可以話我係咪？我哋可以組織一個團，我哋帶嚟啲觀眾，我哋可以 accept， 我哋會帶大家可以去到一啲嘅 NBA 嘅後台，認識埋啲球員同埋啲 management， 究竟係咪呢一種生意點營運？又或者喺成個 stadium 嗰度攞。我11月頭我會去又會出席個 Miami Heat 嗰個嘅 NBA 球隊啊，到時應該係打 Charlotte Hornets 嘅。其實入邊係點運作啊？成個場館唔單止係個生意模式啊，各位，我哋係好熟嘅。即係如果你喺香港，你想揾一個好清楚 NBA 或者一啲呢一類型嘅生意係點運作嘅咧，我相信我哋間公司係其中一間係最清楚嘅一間公司嚟。你可以係諮詢我哋嘅，其實就係。所以點解咁多嘅消費者係咪？我哋攞住係咪眾志成城係咪？我見到有好多朋友入去捧呢個香港隊場。係咪？跟住咧講晒粗口，未入場之前已經講晒粗口，得唔得？所以你要知道係咪？當我哋做生意嘅時候，你唔好攔係咪？唔好攔住啲 customer， 你點樣幫助佢哋？係咪啊？有時有啲例咧，唔係個上頭叫你做就做，因為如果你見到呢個世界其他嘅地方係咁樣運作而係好暢順嘅時候，你就應該 propose， 係咪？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唔好做一隻羊。係咪？唔係人哋做你就做，你應該就話你問自己，究竟而家呢件事係咪 feasible， 係咪真係可行，係咪響嗰個消費者角度係方便？如果唔係嘅，點解你要執行呢？尤其是嗰啲比賽放工嘅時間嘅，你知唔知道呢個世界包括我啊？我經常性攞住我啲 laptop，
周圍去做嘢同埋開會嘅。如果我開完會，我嚟到你唔俾我擺我個 laptop，我真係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唔會入嚟睇波，我係唔會嘅。just can 係咪？我冇理由擺咗係咪啊？咁係咪？咁你作為一個嘅觀眾，而家我 laptop 就喺度啦，咁你叫我擺喺邊啊？你有冇6萬個 locker？係咪？如果你冇咁多 locker，就係好似一隻遊輪咁樣。點解 Titanic 會死咁多人嘅？by the way，大家有冇睇過？係咪？但係點解 Titanic 係會死咁多人嘅？就係因為嗰啲救生艇唔夠啊！佢冇 factor in，如果 shit happens， 係咪個 Titanic 撞咗去個 iceberg 嘅時候，萬一 Mayday 嘅時候，船上面咁多千咁多萬嘅人，夠唔夠呢個救生艇？係唔夠啊！所以死咁多人。如果你個場館坐咁多萬人，但係你出邊得嗰係咪1000幾百或者幾千個 locker 咧？你預咗你俾一啲嘅觀眾嚟插你，你預咗啦各位，因為你架船唔夠救生艇，你個 stadium 唔夠 locker， 令到下一次或者就係咁樣嘅經驗咧，有機會唔再嚟幫襯你。唔關個硬件，唔關嗰個項目事，係周邊個 management 出咗問題。呢個就叫做客戶體驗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所以大家你做生意嘅時候，你要有幾個層面，係咪？你有乜嘢嘅產品 ？Fine， 我當呢個產品就係你踢波係咪？或者你其他嘅演唱會點樣到？呢個就係你主要嘅產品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嗰個嘅客戶體驗唔得嘅時候咧，佢都唔會因為你嗰個嘅主要產品好嚟幫襯你嘅喎。客戶體驗，客戶體驗，客戶體驗，邊個贏客戶體驗？邊個贏呢個市場？OK， 呢個就係我哋第一點，好冇？嗱，聽到呢度啦，記住，如果你中意我哋呢個 topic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OK，like 我哋 video，咁有啲咩嘅